走上啲，走上啲，阿清。哇！當時打前鋒，好犀利嘅。好在我唔喺外面啫。我保持清白啊！我衰嘢，我總之我落場未輸過波。係啊，我又未輸過。我依家唔落場，更加唔會輸波。即係所以佢輸波唔關我事啊。係啊。哦，2分鐘哇！咁夜，車上去，即係冇得我爭好遠。咁係咁講啊，起碼都吹得噶嘛，吹上去得啊嘛，係吹到腳軟啦。冇走翻落去，唔關你事。阿青，阿青，上，走快啲啦！唔打啦，我純先俾人踢㗎咋。手加多啊！唔係你睇下夠邊個跑先。如果夠跑嘅話就，如果夠跑就講。青寶路嗰個要收條。唔夠跑就。跑唔喐就唔好亂咁講嘢。收條就唔好。佢就係諗我可以講，唔可以。哇！你咁樣話諗，你有冇你諗咁就話？踩佢㗎啦，可以。哇！但係放你都唔肥啊！喂，係咁已經放唔到都放。遮唔晒啊！中間嗰度遮唔晒，全立係黃啊！死！哦，這樣你出事啊！去啊！喺度波！哇！阻住晒！有冇搞錯啊？阿頭可以咁講㗎，係喎，阿頭得喎，可以咁得嘅。喂，係咁嘅，上場踢啦，俾人踢啦。場外面係咁啊，場裏面俾人踢㗎嘛，大佬。又嚟烏嘢，保持水準，好嘢，好嗨啊喂！啊屌！我講得慢咗點知啊你？誒，你轉速唔快，轉速咁慢㗎，好冇位。嚟啦，快啲水中。射得咁差，喂呢個皮好啊！係啊！喂，邊個嚟㗎？邊個射啊？喂，喂，我唔知邊個射啊！但係知邊個講啊？你嗰個？喂，睇唔到唔怪啊，大佬。冇錯冇錯。等佢行到中心俾人笠翻佢。喂，一陣間佢攞個波散埋就哎呀，幾埋人都好啲。唔使裝到你。塞住咗，入唔到，塞住咗。
俾入幫你。好係你。呢邊傳。最慘失死咗個位啊！攞晒，冇人啊！揾到。起落去啦。冇嘢，冇。快遲啦！而家先走入去。好嘢，傳。自己入去！自己嚟啊！要仔先腳。哇！你又唔驚冇人有啊！呢個話得㗎。哎呀，唔緊要。冇啊！攞到。喂，下次你入去坐嘅時候，姚姐好地招呼你啊！我老大都唔出啦，而家你出咗嚟呢度，我出咗場啊！唔係啊，你入監啊！嗰女子啊，佢而家踎緊嗰度係。女子咪啱咯，俾多幾件好靚你咯。正喎，係喎。哇！點解？好嘢，好喎，兒仔。開得好。喂，喺品油艇啊，而家。姚姐好噃。咁啲姚姐仲咩都唔啱喎。你真係要喺品油度踢咁喎？我話你㗎，唔關我事啊！喂，唔係我話㗎，佢大頭話㗎。我陣間出唔出場？梗係出場先話你啦。好啊，推得大一隻咯。哇！淨係聽你嘅把聲啊，真係。淨係講姚仔好波都冇講小黑好波出嚟，唉，爭到啲。小希就麻煩啦。喂，嚟啊！其實喺度。哇！好嘢！又係海綿啊！有證據喂，好波！你有證據啊？嗱，你打我啦哇！你咁卑鄙嘅，屌話就話到底㗎嘛！啩？梗係唔係啦，識轉㗎嘛？誒形勢唔妥啊，大佬！都入波唔撚使屌啊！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啊！而家夾住啊，夾住邊個話過去啊？突然間攞個屈散埋啊！佢殺人好大力㗎。係啊，最衰佢唔準嗰下先中啊！黑仔我唔驚啊，佢踢波但係乜都高出嘅。好嗨啊！好嗨啊！喂，好波啊！射佢！唉，放鬆個準備。你好啲啊，係嘛？咪咯。講得有道理。唉死咯！射死佢！哇，冇人唔返喎！你又玩下財叔，你成日都玩財叔嘅。財叔快啲出華咗先啊嘛，老大都。要分一個啊！先打3波喎，企喺度。球啊，波波，唔好理佢啦。
星唔好加油啊！白星，唔好加油，白星唔好加油。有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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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波接近嗰啲嗰啲。哎呀！繼續。太咁衰，錄唔錄到音㗎喂？聽日大鑊，有正睇先。我影到邊個講？我影到邊個講？過佢，拜拜。唔夠你快啊！有人執啊！哇！仲喺度嘅波。阿曹叔俾埋佢。又俾財叔又鬧財叔過你。唉，呢波直射埋佢啊嘛！我都話啦，你俾親財叔就鬧財叔過啦。我冇諗，我頭先開波時我叫佢哋個個都去掂呢個財叔啊！每日專登話猛俾我話財叔跟住料啊！啊，佢着數啊！叫做乜？佢都專注同你鬥氣。即係好似係財叔猛俾波啊，唔知㗎嘛。係喎。阿財叔應該俾多啲波啊！阿明跟住喺度笑翻佢。好似係要請啲球你收咗啦，佢可以去晒㗎。哎呀！去啊！試親啦！跌啦！入啊！冇企喺度等波。好嘢，透哥！好嘢，街哥！街哥喺呢度中使出對手，算勁咯，有時啲。阿財叔好打唔上佢而家。你一把年紀㗎啦！而家佢兩兄弟唔嘈，對對都呢啲嘈咧。係喎，講下又啱喎。咁有乜好睇啊？咁兩邊一齊嘈啊嘛。你又喺度撥佢喎，可以。唔係要試下風點下火先，大飛交俾你。點知啊？大飛成日唔出聲，你夠啱出晒咯。講咗之後，你話我係阿寶，有冇人信先得㗎？我發現開部機就唔講嘢啊！你驚你冇嘢㗎，邊壞鬼㗎？落唔到㗎，跟住做樣㗎咋。唔好落去啦，喂，唔好落去啦，你幫唔到咩手㗎？阿仔你幾時帶佢兩個出嚟搞笑啊？喺度搞笑啲㗎嘛？唔係你搞笑好過賢仔少少，賢仔淨係一嗰句。哎，留得好啊，又俾唉大鑊啊！哎呀！呢邊嘢啊！
睇唔落，因為我都真係比較負責就係正常。而且依家係從個體體上啲後生好力啫嘛，啲波成日耷頭太，即係嗰啲啊踢埋腳嗰啲。同年紀佢我睇過出邊踢嗰啲王者嗰啲啦，麻麻地。哇！射開！好靚咯！哇！梗係射好啲啦。個波黑得滯啊，睇唔到啊，唔關事啊嘛。頭先講嗰個係老可嚟㗎。喂，我救咗你，唔係同你講嘅，個波黑得滯啊。係咪應該下次講先？我係老可。係啊係啊係。但係變聲器嚟。跟住我話，哇大頭啊！好位先，好位先。快啲嘛！嚟緊啦！梗係走啦，個個都喂，你唔好俾波我大佬咁啊！有咁遠走咁遠啊！我都係，我都係。使唔使成日打埋位翻啲晒用？抌俾波圖啦，晨早要抌㗎啦，要慳啲錢啦。睇波，原地開罰球。